以下哪一項咧不屬於一家咧就係、企業嘅銷售部門嘅控制過程啦嚇。好啦，咁控制過程咧有4個步驟啦嚇。咁我哋睇睇咧，究竟佢呢度每一樣嘢咧係咪個步驟入邊嘅其中一個啦？如果佢唔屬於呢4個步驟入邊咧，咁佢就即係唔啱咯嚇。咁第一咧就係設定個銷售目標啦。咁係個控制過程入邊咧，我哋要訂立嗰個表現標準啦。咁所以呢個設定銷售目標咧就係第一嘅。咁所以第一係啱啦。咁第 C 呢一度咧記錄銷售員嗰個銷售量啦。咁呢個就係量度實際嗰個表現啊。我哋要咁所以要做記錄啦。咁呢個就係 C 啦。跟住咧，所以 C 係啱啦。D 咧就係調整目標啦。咁當我哋個目標咧同嗰個實際嗰個銷量即係比較之下咧，發覺唔一樣嘅時候咧，發覺可能達唔到目標咧，咁我哋就要調整一下啦。如果我哋發覺可能都係因為我哋訂立呢個目標咧太過進取嘅，咁我咪要調整嗰個銷售目標咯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屬於第4必要時咧採取糾正嘅行動咧，咁就係屬於 D 呢一度啦。咁而最後尾呢個啦，咁所以 D 都係啱啦。最後尾 B 呢一度啦，委派售貨員至不同嘅銷售隊伍咧，就唔屬於呢個咧，就管理過程入邊嘅嘢。咁嗰個係執行嘅問題嚟嘅，就唔係控制做嘅嘢嚟嘅。咁所以 B 咧係錯嘅，因為剩翻一行應該係比較啊嘛，咁呢度唔係比較啦，咁所以就應該係錯啦。